我哋又摸嘅，或者你眼睇都得嘅。一摸鞋嗰邊咧就係背面，滑嗰邊啊。我哋應該係冇乜所謂，正面反面都係我通常都正面多。如果我寫粉嘅白粉底，我就鞋面嗰邊嘅。佢係食粉，鞋啲嘅食粉。所以呢啲咧就每一個畫家，每個畫畫嘅經驗一樣。好啦，嗱珠標，好啦，嗱珠標，嗱咁你已經有水啦，係咪？一定要填勻，唔好有一笪笪。好啊，再濃少少。嗱，睇個填色，嗱，好跟手，大紅，好柱紅，嗱，柱紅，好。呢個比較淺啲，嗱咁你試過淺嘅，你可以加少少墨孔落去，嗱我哋要求咧，一筆落去係咪有個濃淡變化？係咪？有個濃淡變化。嗱你畫畫一定要有呢樣嘢，你包括水墨顏色好，唔好死色，就係一種顏色，唔好嗱，係咪？嗱，係咪？嗱呢個就三筆。呢個就係三筆，好。嗱，呢個兩筆就係三筆。嗱，一度永遠都有濃淡變化，係咪？有濃淡變化。好，背面呢啲，嗱前邊兩塊濃嘅，後邊嗰三塊四塊咧，你可以淡啲。嗱呢個圈花咧，基本上係濃化嘅。嗱你哋畫花，你畫一定要懂得嗰個花卉嘅結構，嗱呢個好重要嘅。你又話人哋6瓣，你又話3瓣4瓣，咁啊變咗。嗱用水重啲，嗱通常咧我哋用水咧，嗰張紙能夠有少少水珠咧，1、2、3。有少少水啦，另外咧，嗱畫畫咧，你包括咩花好咩造型咧，唔好四平八穩。四平八穩平均分佈，嗰朵花係唔靚，冇動感嘅，冇個神韻喺度。所以咧畫畫一定要側重一邊，唔好規則。你好似畫頂牡丹，好似一隻碟咁圓揼就唔好睇㗎。有啲錯落，有啲跌宕，嗰朵花先有生嘅。嗱呢個就係、我覺得係呢種我畫畫嘅一種經驗嚟嘅。嗱睇我用筆啊，係嘛？嗱1、2、3、4，係嘛？好，嗱係咪好唔規則㗎？有少少唔規則，好，嗱咁呢個咧，嗱呢三塊綠葉後邊嗰啲係比較淡啲嚇，好啦，嗱呢朵花咧，我可以寫對都得嘅嚇，冇問題嘅嚇，好，你可以，嗱仲有一度大家圈花嚟講咧。仲有一度咧，嗱佢個花係冇花圖嘅，冇花圖，只係一條花柄就跟咗一條棒嘅。你如果畫呢個咩咧？畫劍蘭嗰啲就有個托喺度嗱呢個托咧淺淺地。甚至咧，可以黃色帶少少綠色都得嘅，咁我今日就咁好。嗱，舔呢個花心。
鉗呢個花心咧，呢個好緊要啊！同學們呢個花心染得好唔好？嗰支筆一定要乾淨，洗乾淨佢。黃色藤黃，好啦，個筆根咧，即係講個筆肚咧個色淡啲，然後個筆尖咧再濃啲。咁啊，再調呢個綠色。呢個咧就唔好去將佢支筆搞亂佢咁一路染落去。一定咧有個深淺過渡。好，咁啊趁佢未乾咧，畫畫咧最緊要講掌握個乾濕度，喺乜嘢情況底下做啲乜嘅嘢，呢度都好緊要㗎嚇。好，勾嗰個花瓣嘅葉根深啲咁多呢個咧就千祈唔好深得太離譜，即係個對比唔好咁強，即係柔和啲，又睇到一條線。呢樣嘢好緊要㗎。我早幾日教學生，有啲學生就一係深到離晒譜咁就唔好。呢條線咧你哋畫花卉咧，一定要掌握個中心點，即係呢個中心點。你呢啲線咧，一定要圍住個中心點，要交代清楚。試一試。呢條中心點，呢條線係咪喺度啊？係咪？咁永遠都覺得喺個中心點度出嚟，明嘛？呢度咧。好，呢個亦都係一個中心點係咪？係咪？好你加強呢兩條線咧，嗰朵花嘅質感就出嚟啦，增加個花紋。好呢兩條線就比較深啦。呢啲淡嘅時候咧，你就唔好太深永遠圍住個中心點。呢個就係寫花卉嘅要訣咁呢啲咧，即係要乜嘢？好呢個又係係嘛？好係咪？咁係咪第一花嘅質感即刻出嚟啊？增加嗰個質感。好仲有一度咧，有少少覺得佢有少少皺褶，點一點落去。呢個咧，呢一點咧，注意隨意聚散要注意。另外咧，唔好太深有少少滲化咁最理想嘅放膽寫係咪？呢啲係咪好舒服啊？係嘛？好，呢啲淡啲呢啲係深咗少少，咁你係淡翻一啲咁多。呢啲咧有兩種作用，一個咧起提神作用，一個咧又覺得呢朵花有少少皺折，有啲折紋好，仲有中間嗰條線，白色。同學們記住一樣嘢咧，呢個咧，呢一點咧，注意隨意聚散要注意。另外咧，唔好太深，有少少滲化，咁最理想嘅，
放膽寫。嗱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啲係咪好舒服啊？係嘛？好，呢啲淡啲嗱。呢啲係深咗少少，咁你就淡翻一啲咁多。嗱，呢啲咧有兩種作用，一個咧起提神作用，一個咧又覺得呢朵花有少少皺折，有啲折紋啊。我們記住一樣嘢咧，呢6塊花瓣咧，你一定要有個濃淡變化，前濃後淡啊，前濃後淡嗰個質感就出嚟。你唔好千祈咧就6塊花瓣都係咁嘅色，咁就冇咗個質感。咁呢個就好緊要。好，嗱咁啊洗翻乾淨支筆，黃色白色調少少黃色啊，純白色咧就反而冇味。好，好多都有呢種色有條咁嘅線俾提神作用嘅。嗱，呢啲一定要寫得大方一啲嚇，唔好寫得太幼嚇，放膽寫。嗱，仲有一度同學們啊，除咗寫大話唔明得，寫細話你一定要就自己，方便自己，唔好扭晒條腰咁啊！寫完張畫條腰都冇用啦。你攞張紙就你自己，明唔明啊？好，嗱，又係個圍繞嘅中心點。係咪？嗱，係咪？好。少昂寫圈花同呢個朱頂藍係一絕嘅嚇。你有翻嘅畫冊，你睇下佢寫得相當好嘅。好啊，寫花心咧，寫花心咧，寫花鬚又好。就唔係依個時候寫，點解咧？你等佢乾到咁上下，你先至寫，唔係佢做花嘅啊。好嗱，咁呢朵花寫完啦。好，咁寫花粒花粒。好，朱黃色嗱，呢啲咧，如果我而家教學，即係示範俾你睇，冇一氣呵成分開嚟寫。如果我正常咧就一氣呵成寫咗嘅嚇，咁仲有一度教學同寫咧又兩回事嘅，即係點解咧？畫畫講條氣啊，你一氣呵成嗰張畫就靚啲嘅，你一路停下講下咧個氣又差啲嘅，即係唔係開住自己嚇，事實上係咁樣。好，淡嘅朱標，少少大。好，筆嘴少少。有濃淡變化啊！嗱，呢啲係第2日就開㗎，呢啲係第3日，係咪啊？好，咁你咧就攞啲綠色嘅，綠色加朱標，加少少加少少柱紅。嗱，好，而家咧寫枝幹。嗱，你綠色你一定要點少少朱標，或者加少少墨。